好耐冇見啦，因為我已經好耐冇拍過食嘅片啦。咁唔代表我冇去揾嘢食啊，係因為我掛住食又冇拍片咁樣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收工嚟咗太古城呢個吉之島下邊個 food court 嗰度食日本嘢。咁咧呢一間我食今次係食第二次嘅，咁係好推介嘅。咁我嗌咗咩食咧？呢個角切魚生飯。咁佢就79蚊嘅呢個。咁咧個精髓喺邊咧？就唔係個角切魚生飯，係嗌另外追加呢嚿好似屎嘅咁樣，呢隻係屎嘅，呢個就係蟹膏啦。加咗落去咧，成件事咧 upgrade 咗，即係你明明 book 一間普通嘅山景房，而家 upgrade 咗做一個海景房咁啦 ，OK？咁咧佢就包埋個湯俾你嘅。咁我飲過㗎，就係之前食嘅時候，咁係嗰個呢間嘢係幾好味嘅，我先推薦俾大家。呢間咧就叫咩名咧？係 NAKAYO， 係啦，可以揾呢間嚟食。我推介嚟呢個，呢個成個餐都係108蚊，咁係唔貴嘅，因為我自己喺九龍灣返工啦，咁咧我普通食一個米線咧，一杯嘢日本製凍檸茶啊，都已經70幾蚊。咁但係呢度講係160蚊，就已經有即係咁望落去個眼睛已經覺得好好食嘅嘢咯，真唔係普通一個米線咯，咁係絕對超值嘅，你都可以嚟試下。